大家好，我係寶島移民嘅 Shirley。呢條片想同大家 update 下600萬台幣投資移民台灣有關居留同定居方面嘅最新消息。居留方面依家究竟難唔難嘅呢？以呢近半年經驗嚟睇，其實佢個標準同以前冇乜太大嘅變動。如果申請人想去台灣投資嘅呢間公司，同你過往喺香港嘅工作經驗同埋最高學歷個關聯性越大，審批嘅時間就越短。可能有啲朋友話出生地或者你過往嘅香港嘅一啲工作經驗會唔會有關係㗎？冇以前咁嚴格。呢個就係居留最新嘅情況。定居又如何？我成日都同啲客戶講，其實你唔急於去申請定居，因為喺台灣居留滿1年就可以申請定居。而你生意係要做足3年，其實1年同3年之間，好多朋友好心急喺台灣住夠1年就急腳去申請定居，其實對你係咪有利嘅呢？呢個好視乎你一開始去台灣居留嘅時間，你幾時開始做你嘅生意？如果你係入咗去台灣之後，你拖拖拉拉去到好後段去做生意嘅，就算你住夠1年，我都唔建議你申請定居。點解呢？因為你個營運實績唔係好多嘢可以俾人睇到，呢個會對你申請定居個成功率會大打折扣。一般都會同客人講，生意個營運神績準備充足嘅情況下，先嚟申請定居會提升你嗰個成功率。第二個生意必須係真嘅，點樣確保係真呢？唔會以遞上去文件，佢會信你嗰個生意係真嘅。依家好多時咧，對每一間公司都會做一啲不定期或者冇任何預告嘅一個巡查。譬如去你個公司，去你個鋪頭，佢會揾負責人，揾你個伙計，揾你個隔離鄰舍，揾你個看家，綜合佢哋嘅口供，呢間公司有冇老老實實喺度真實嘅經營。如果你生意唔係真嘅，點樣去應付巡查？再嚟可能大家都會忽略嘅，你個伙計咧都必須要係真嘅。當巡查嘅時候，都會訪談你個伙計佢嘅一啲工作範圍，間公司係做咩業務。如果伙計唔係真實嘅，佢會答到嗰啲問題咩？所以如果你嘅生意係真嘅，伙計係真嘅，係真實喺度做生意，其實無論你係賺定蝕，都唔會影響攞身份證。所以喺台灣攞緊600萬台幣投資移民監嘅香港人，同佢哋加油。當然大家要睇自己嗰個承受能力。如果你承受得到，我相信你堅持落去咧，就會攞到身份證。如果有啲朋友話我都搞咗好耐啦，灰心，其實我寶島移民一向都係同啲客人講，如果你承受唔起咧，可能要離場啦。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呢？如果有最新嘅一啲情況，我哋都會同大家去更新。唔該晒。